各位嘉賓、參賽者，我哋嘅簡介會馬上開始，敬請就座。麻煩各位將你哋嘅手提電話同埋其他響鬧裝置調校為靜音模式，以免影響活動嘅進行。劉博士、黃博士，各位嘉賓講者，各位現場同埋線上嘅參賽者，大家好！歡迎大家參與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參賽者簡介會。簡介會將會以粵語進行，並有英文簡報。我係今日司儀 Vanessa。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今年踏入20週年，令到呢個一年一度嘅業界盛事變得更具意義。知道每一位參賽者都為自己嘅作品付出咗無數嘅心血，所以喺今日嘅簡介會特別邀請咗多位嘉賓，希望通過佢哋嘅講解同埋經驗分享，幫助各位好好準備喺嚟緊嘅評審環節當中，將自己作品最好嘅一面展現出嚟。我哋今日好高興邀請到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標準保證小組委員會召集人黃仲橋博士 BBSMH 為我哋講解評審過程同埋準則。另外有3位嘉賓講者同我哋分享佢哋嘅寶貴經驗，包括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智慧市民獎首席評審及智慧商業獎評審麥鄧碧儀女士 MHJP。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智慧商業獎及智慧生活獎評審趙良輝先生，以及2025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全年大獎商業方案大獎商業方案新興技術金獎得獎者思茂集團有限公司公共事務總監陳翠碧女士。喺簡介開始之前，我哋先請數字政策辦公室處理助理數字政策專員內地及產業合作劉成芳博士為我哋致歡迎詞，有請劉博士。Dr. Wong、麥太係Fris 同埋 Cindy 同埋今日出席呢一個參賽者簡介會嘅各位啦，同埋線上直播參與嘅參賽者，大家好。首先我歡迎各位今日參加今日呢一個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參賽者簡介會。首先我要衷心感謝 Dr. Wong、麥太、Fris 喺百忙之中抽空出席，為我哋詳細介紹比賽嘅評審準則、安排細節同注意事項，並即場為大家解答疑問。同時，我哋亦都好高興邀請到上一屆全年大獎得主思謀集團有限公司嘅 Cindy， 同大家分享佢哋參賽嘅寶貴經驗同埋得獎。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自2006年舉辦至今，已經成為本地資訊科技界嘅年度重要獎項。獎項今年踏入20週年，見證咗無數卓越創新方案嘅誕生同實踐，推動業界持續進步，為本港科技生態不斷注入新活力。作為香港嘅旗艦科技獎項，呢個平台一直致力推動企業有效運用科技，實現業務革新同數字轉型，從而提升競爭力，亦為市民打造更智能、更便捷、舒適嘅生活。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亦都係引領本地創科成果從香港邁向內地同國際嘅重要跳板。數字辦持續鼓勵同推薦得獎者參與區域性同國際性嘅比賽同展覽，例如亞太資訊及通訊科技大獎 APICTA 同世界移動通訊大會等，讓本地優秀嘅創科成果得以走向全球。為進一步促進業界精英交流，我哋今年亦都成立咗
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精英會，為歷屆得獎者提供一個跨越不同專業範疇嘅平台，推動互相學習、交流心得、分享成功經驗同挑戰。我哋期望一眾得獎者可以共同探索跨界別合作嘅契機，攜手推動香港創科更蓬勃嘅發展。特區政府現正就香港5年規劃進行公眾諮詢，緊密對接國家15規劃，其中一個重點係加快香港成為國際創新科技中心，運用科技賦能傳統產業升級轉型，強化政產學研投嘅協作體系，以支持科研成果走向市場。稍後幾位講者將會同大家分享實用技巧同寶貴經驗，增加作品獲得評審賞識嘅機會。佢哋都係資深評審或者過往獎項嘅得主，相信各位一定可以喺今日嘅分享中有所得着，為今年嘅比賽做好充分嘅準備。最後期盼見證各位喺比賽中發揮卓越表現，展現你哋嘅優秀創科成果同應用，共同推動香港成為國際創新科技樞紐。多謝大家。唔該晒，劉博士，請先留步。接住落嚟，我哋會影一張大合照嘅，有請黃博士、麥太、Fritz 同埋 Cindy 都到前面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唔該晒。唔該晒，咁多位嘉賓請先就座。接住落嚟，我哋歡迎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標準保證小組委員會召集人黃仲橋博士。黃博士自2023年起擔任此職，對各項評審準則同埋流程可謂了如指掌。咁喺佢嘅簡介開始之前，我哋再一次提醒現場觀眾，若你哋對評審嘅準則有任何疑問，歡迎隨時記低，喺稍後嘅答問環節提出。屆時我哋有專人會為你哋代讀問題啦，並由我哋嘅嘉賓長者為大家詳細解答。咁事不宜遲，而家我哋以熱烈嘅掌聲邀請黃博士為大家講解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嘅評審過程同埋準則。有請黃博士。手揸。Terry、Agnes、Cindy、Fritz 好多在場嘅朋友，亦都好多響線上嘅朋友。嗱，我今日稍為好簡單介紹一下咧，就係呢個獎嘅一啲評審嘅準則同埋評審嘅過程。咁如果有問題咧，一陣間我哋都有啲我哋嘅好資深嘅專家咧可以回答嘅。首先大家好簡單講一講，個 projection 係咪已經係大家睇到嘅？online 嘅朋友都睇到嘅係嘛？有 screen share 嘅 ，good， 好，唔該。咁大概兩方面啦，即係正話就係嗰個評審嘅過程係點樣，同埋個評審嘅準則大概包括咩嘢？嗱，評審過程咧就係唔使過5關，過4關啫。呢4關咧就係大家可以簡單講一講咧，就係一個咧就係你入咗你哋嘅申請表之後咧。咁我哋有一個係即係 paper screening 嘅 process 嘅，就保證大家咧就係 submit 嘅即係提交嘅材料係完整啦，同埋係滿足到我哋嗰個即係評審嘅最基本嘅要求。咁呢個咧就 paper check 嚟嘅。咁都好多工作嘅，即係每一個即係個 LO 啦嘅主辦機構咧嘅籌辦機構咧都付出好大嘅努力去做呢樣嘢。咁你哋嘅申請呢，大家入咗嚟啦，咁大家已經忙緊做緊呢樣嘢。咁做完嗰個即係文件嘅審查之後咧，咁進入一個咧就係叫做 assessment， 係初步嘅評審，係作為一個 shortlisting 嘅 process 嘅。
咁呢個評審咧，咁即係有 presentation 啦，甚至可能有啲 site visit 嘅。呢個就係根據每個籌辦委員或籌辦嘅組織咧嘅 LO 啦嘅 leading organisation 咧嘅決定係應該點做法。咁我哋亦都有啲準則咧，佢哋大家會遵守嘅。咁呢個咧就係初步嘅評審。咁個個都要過呢關㗎啦。咁通過 polling 咁之後咧，就有個 short listing 產生之後咧，就去到每一個唔同嘅 category， 每一個唔同嘅嗰個嘅 judging panel 個評審委員會。咁呢評審委員會咧就係包括啦，就係即係現場嘅即係一個講解啦，亦都係有 Q&A 嘅。咁通過呢個即係每個唔同嘅 category 嘅評審之後咧，就選出呢個 category 嘅 Grand Gold， 即係大獎啦、金獎啦、銀獎同埋銅獎同埋 Merit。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每一個就8個 category 都要做一次嘅。咁呢個都相當長嘅過程嚟㗎，即係有時1日甚至可能有2日嘅情況。咁最後一關咧就係每個 category 嘅嗰個即係嗰個 Grand Award 咧，就有8個，就去到一個即係嗰個 Grand Judging Panel 啦。咁做一個即係當年嘅嗰個 Award of the Year 嘅一個評審。咁4關，咁希望大家都係即係都經過呢個過程啦。呢個過程就係咁，就唔單止係一個評審，我哋嘅經驗就係咧，亦都俾大家一個訓練嚟嘅。咁呢個訓練咧就係將來一啲初創企業或者要去做 fundraising 啦，咁亦都對佢有幫助，亦都甚至佢面對市場嘅時候都有幫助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訓練。咁過去好多即係得獎嘅作品咧，都覺得呢個過程咧係對佢甚有得着嘅。咁呢個四個 step 咧，咁大家咧就4個步驟，大家都要即係留意一下，即係要做咩嘢。咁呢個即係喺後邊咧，我就要好快脆，即係我即係嗰個有啲過咗。即係講就係嗰個即係4個 step 嘅過程啦，係個 presentation detail 咁樣，即係通常咧就係我哋容許嗰個即係準備時間咧，即係入到去個即係你做 presentation 嗰個房啦，大概有3分鐘俾你係做一個即係嗰個 set up 嘅，即係準備功夫。咁跟住咧就有大概20至30分鐘嘅一個 presentation and Q&A。咁具體點分配呢個時間咧，就每一個主辦機構咧都有自己嘅，即係預先宣佈俾你知道係應該點安排法。咁我哋有實 guideline 嘅，即係俾啲主辦機構。咁語言咧就即係2文3語都容許嘅。咁但係咧，你用咩語言做個 presentation 咧，就係根據你響嗰個你嘅表格、你嘅申請表格裏邊咧，預先做有個 declaration， 就唔可以改變嘅。你決定話舉個例，你用普通話，咁你就係應該用普通話，因為呢個點牽涉到咧，即係個主辦機構咧係點安排嗰啲 assessor 同埋 judges 嘅，佢哋保證係有足夠嘅 assessor 同 judge 咧係能夠完全聽懂你用嘅語言嘅嚇。咁呢個即係好公平嘅一個過程。咁同埋喺嗰個即係評審過程裏邊咧，嗰個 assessor 咧，即係評審同埋嗰個即係佢哋係可以用佢自己嘅設備咧，係上去 internet 做一啲 checking 嘅。所以你見到佢如果係揸住手機或者揸住電腦咧，唔係表示佢唔聽緊你嘅 presentation， 係只係表示佢可能有啲fact check 啦，佢要做一做呢個係容許嘅。咁亦都係點樣就係即係你哋即係你哋可以即係用你嘅 device， 你提供自己嘅 device 咧，係 connect to 嗰個即係 presentation 場地嘅 projector 嘅。就舉個例你話我有個新嘅 update， 或者我有特別嘅 presentation 要做，咁你可以自己帶自己嘅設備，佢當時係 connect 去嗰個現場嘅 projector， 呢個係容許嘅。
咁但係如果你係要喺現場做一啲拍照或者係做一啲錄影咧，咁呢個要好小心啊！呢個就係即係你除非嗰個係同你嗰個presentation 有絕對關係，係攞到嗰個主辦機構嘅容許咧先可以做，同埋係絕對唔容許咧，你係將現場嘅裁判係入鏡嘅。咁要保證咧就係大家嘅即係尊重對方嘅隱私嚇。呢啲係即係一啲基本上嘅對嗰個 presentation 嘅過程嘅要求嚟嘅嚇。呢個即係大家都唔使提都應該知㗎啦，就準時到啦即係你如果嗰時間咧係未必係即係安排到俾你即係做個 presentation 嘅，因為係當時係好多嘅唔同嘅隊伍咧參賽俾你嘅時間咧就希望盡量要準時即係如果有嗰個一啲即係理想嘅衝突咧，包括你覺得即係有當時你入到去見到一啲評審，可能係你嘅競爭對手嚟嘅，或者你覺得佢在場咧係對你係嗰個評判可能唔係最公平嘅咧，你可以提出你嘅意見嘅向即係當時嘅在席嘅主裁判或者佢係主嗰個assessor， 你可以提出一啲你嘅意見，咁佢哋即係個主辦機構咧會馬上會處理，即係適當嘅處理同埋即係講咧就係唔可以影相唔可以即係特別唔可以將即係裁判評審員即係入鏡嘅即係嗰個即係如果係特別響嗰個學生組嘅咧 Student Innovation Award 咧，嗰個 judging 咧就係即係佢要有個 declaration， 就係因為通常學生組參賽嘅人咧比較多，即係同埋一個 entry 咯，嚟有唔同嘅學生，甚至有啲學生係唔同學校都有嘅。咁呢個情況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特殊嘅表格咧，係要佢做一個聲明，就包括佢嘅即係佢嘅 declaration 啦，就係同埋嗰個 teacher in charge 咧係要簽名嘅，因為好多學生參賽嘅咧係未成年嘅，所以我哋希望一個成年人咧，即係對呢件事情咧係負責嘅咁呢個就係即係一啲即係守則咧，但係希望大家參賽者咧都注意到Judging criteria 咧就係亦都講咗好多年啦，咁就係我哋都係根據呢個5個準則咧嚟做嗰個評審嘅咁好快手，即係第一個咧就 innovation and creativity 咧就係創意同埋創新，呢個就好緊要啊！即係包括咩內容咧？好似係 first of its kind 即係過去未有人做過嘅嘢，你嘗試做，同埋一啲可能係一啲係即係新興嘅一啲新嘅技術，響一啲唔同嘅應用。咁另外一個就功能性啊 ，functionality。咁呢個就係即係咪嗰個用戶嘅需求咧好清晰表達到，同埋係咪滿足到咁第三個咧就係 market potential。咁有好多講話我唔係賣嘅喎，咁另外一個解釋咧就係用戶嘅認受性係點樣？你每個系統咧總係有個 target user， 你目標用戶，個目標係咪接受呢樣嘢咧？佢係咪認可呢樣嘢咧？咁即係所以呢個 interpretation 咧就比較闊嘅。咁benefit and impact， 即係對社會嘅影響係點樣？即係包括係咪可以改變某個行業啦？或者係即係令到呢個即社會效益係好明顯㗎啦。咁另外一個就係佢嘅質量啦。質量嘅包括咩咧？有冇攞過其他嘅獎啦？就係即係有冇根據一啲 quality assurance 嘅 process 咧去做呢個 development 啦？同埋嗰個系統嘅嗰個可靠性同埋穩定性。咁大概人呢就5個我哋嘅 judging criteria， 但係權重咧就可能每一個 category 都有唔同嘅。咁你可以參考下你嗰個參賽嗰個 category， 佢點樣俾分，點樣分個權重，個 weight 係點樣 assign 法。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有個係 best use of AI， 咁分咗4個即係個維度咧嚟到做評分嘅，
即係包括剛才講嘅，就係創新與創意啦、benefit and impact 啦，同埋 user experience and buy-in， 即係跟嘅前面嗰5個啦係差唔多，但係加咗一個就係 ethical consideration， 即係呢樣嘢嘅嗰個即係響嗰個即係操守啊、道德啊方面嘅一啲嘅考慮啊，包括即係隱私啊，係對社會嘅影響嘅考慮啊。咁啊，呢個4個維度，亦都有唔同嘅權重啊。每一個 category 有自己嘅 assign 嘅權重啊。咁呢個就係嗰個每一個 category 都有個 best use of AI 嘅 award 嘅啊。咁大概個過程咧，同埋嗰個即係評審嘅標準咧，係根據正話講嗰幾點。好，先多謝大家。有咩問題咧？大家應該可以一提出嚟。好，唔該晒黃博士。咁相信大家聽完黃博士嘅分享，都對評審嘅流程同埋要注意嘅事項有更加多嘅了解啦。咁接住落嚟呢，我哋有請資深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評審麥鄧碧儀女士，為我哋分享一下佢嘅評審經驗。麥太今年將會繼續擔任智慧市民獎嘅首席評審同埋智慧商業獎嘅評審。咁參加咗呢2個獎項類別嘅朋友就特別留意啦。唔該晒，麥太。Dr. Liu、Dr. Wong、Fritz 同埋 Cindy， 各位參賽者，我見咧今次好多新面孔喎。嗱，其實咧唔係淨係我負責 judge 嗰2個 cat 先至有用嘅嚇。我其實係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都做咗幾廿年啦嚇，做呢個評審，做一啲國際性嘅評審又試過。啱啱上個月我亦係幫大灣區啲小朋友做評審，但係咧發現咧原來大家犯嘅錯誤都差唔多嘅喎。咁我所以喺呢度咧，其實同大家分享嘅就喺我咁多年裏邊留意到、睇到、見到有啲係其實個作品好好㗎，不過佢喺個 presentation 嗰陣時咧犯咗一啲好基本嘅錯誤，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好可惜。咁同埋咧好多時啲評審咧，如果你哋冇系統性咁樣去做 presentation 咧，其實蝕底係你哋自己嘅。呢件嘢好好，但係你唔識得好有條理去解翻俾人聽咧，因為你時間好短嘅。嗱，我呢度個標題都話你點樣 convince 到喺一個咁短嘅時間啊，即係 Dr. Wong 都講過啦，20至30分鐘到。咁短嘅時間，令到所有嘅評審都話：我哋一定要俾個獎佢。咁所以咧，我喺呢度係想同大家分享翻一啲即係過往嘅經驗啦嚇。好啦，嗱，即係 Dr. Wong 都有提過啦。其實你哋今次會經歷嘅咧，就係大約係4個關啦。咁通常大部分咧，就只有8隊人咧就會走入第4關嘅啫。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大家留意到咧，嗱，嗰個 format 係咩 ？Paper screening 第一 round 咧就唔關你哋事嘅，你啲嘢交咗咧，咁就主辦機構會去做。咁但係第2、第3、第4嘅 round 咧，就係要你哋自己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咁咧喺呢度我想提一提大家，因為我過去見到有啲咧，佢做完 assessment， 經過咗 assessment， 佢同啲評審講過啲嘢咧，咁佢以為咧我講咗啦，咁下一次咧好彩 shortlist 到入去最尾嗰 round 咯，即係未去到 grand judging 啦嚇，係嗰個每一個 category 嗰個 judging 嘅 panel 嘅時候咧，咁佢覺得我上次已經講咗啦，我淨係講未講嗰啲啦，咁大件事啦。其實咧每一個 round 嘅 judges 都唔同嘅，即係喺 assessment 咧嗰班嘅評審同埋去到最尾 category 嗰個 judging panel 咧係唔同人嘅，完全唔同人。所以大家記住咧，你嘅 presentation， 你喺 assessment 嗰度你做完咗個 presentation 個過程裏邊，如果有評審問你一啲問題，你覺得咦係幫助你，如果入到去最尾個 round 嘅時候咧係有幫助嘅時候，你翻去改你嗰個 PowerPoint， 但係就唔代表咧下一次你唔使講啊。所以咧喺 assessment 其實成個過程咧係一個我哋成日講係一個 learning process。喺 assessment 嘅時候，評審問你嘅問題，其實係幫你改善你嘅產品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就係記住每一個 round 都係要重新由頭做一次嘅嚇。好啦，個 time 同個 format 咧嗱，其實咧就根據正話 Dr. Wong 提過啦。每一個 round 咧，就每一個機構
每一個 category 咧，佢哋嘅presentation 嘅時間同埋 Q&A 嘅時間咧，有啲係唔同嘅。咁所以咧，當你收到通知話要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問清楚你有幾多分鐘去做 presentation， 有幾多分鐘係 Q&A。因為咧譬如呢度講，如果15分鐘咧，準15分鐘就叮你㗎啦。你講唔完都要繼續，即係就要停㗎啦。咁跟住佢哋就開始問 Q&A 㗎啦。咁好啦，喺呢一度咧，第一件事嘅 tips 俾大家咧，第一件事翻去做功課，睇清楚個 judging criteria 喺你個 CAT 裏邊，佢要求你嘅評審準則係乜嘢，同埋咧 make sure 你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全部都 address 到。咁於是乎咧，就好多人唔啱啦。咁你係問 innovation， 咁我整個大 heading innovation， 好似答問題咁答嗱。咁樣咧就似乎咧，即係嗰個評審就覺得哇，你好似喺度答問題，佢就會疏忽咗究竟你嗰件嘢係乜嘢。咁所以咧，盡量避免唔好好似即係考試咁樣答問題。咁其實嘅 presentation flow 咧，我一路都同大家講咧，其實好簡單嘅啫。第一件事，你有一個產品或者你設計一個系統，你梗係有一個問題你要解決嘅，係咪啊？你唔會無情情去做一樣嘢出嚟噶嘛。咁所以咧，第一件事你要話到俾評審聽，究竟你解決嘅係一個咩問題？嗱，呢個好重要。因為如果你唔講俾人聽，因為我曾經我哋真係見過有啲人一入嚟咧，佢就喺度猛講自己一件嘢點樣好，咁我哋個個都拗晒頭。咁你呢件嘢要嚟做乜㗎？係咪啊？咁但係你一定要好清晰話俾人聽，你呢一個產品或者你呢個系統咧係想解決一個咩問題？咁你引起咗個評審嘅注意，就係話係，仲要有佢有一個身同感受，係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嗱，我記得曾經我哋睇過係用翻社福界嘅咧，嗰陣時就係都差唔多10幾年前咧，就講關於 Alzheimer 呢樣嘢，老人痴呆。咁佢第一張 slide 講出嚟話俾我哋聽咧，佢話原來咧老人痴呆咧就已經係好普遍，已經唔係60歲以上。係去到40歲嘅都有嘅，咁於是乎我哋大家都醒咗嚇，40歲都有㗎啦。咁大家就好即係好震驚咁，亦好想知道究竟咁個問題係點呢？佢究竟用啲咩去解決呢？咁所以你要引起咗嗰個評審啊，覺得同你有個共鳴，就覺得哇呢個真係一個問題嚟㗎喎。咁好啦，咁跟住佢就好想睇你嘅解決方案係乜嘢呢？咁你就開始要解釋俾佢聽，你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咁裏邊同一啲坊間嘅嘢係有咩唔同呢？你嗰個方案係咪周街都買到嘅呢？當然唔會係啦，如果唔係你都唔會嚟參賽係咪？咁你就要將佢列出嚟，你哋有啲咩獨特嘅 features 呢？係有啲咩功能呢？係真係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咁到最尾啦，我哋成日都講笑。未有你件嘢之前，同埋有咗之後，我哋成日講整容前、整容後，你有個比較啦。究竟用咗你嘅系統有啲咩益處呢？一般嘅用家有啲咩益處，同埋對整體社會有啲咩影響呢？有咩 impact 呢？嚇！咁喺呢度呢，我想提一提大家嗱，千祈唔好咧，有好多人呢。因為我自己嘅經驗咧，除咗做評審咧，我都有好多時要 train 啲得獎者咧去參加國際比賽。咁人哋得10分鐘，佢個 PowerPoint 有80張，咁你諗下啦，你點可能喺10分鐘內 present 80張 slide 咧？其實嗱，如果你有15分鐘咧，我覺得你頂到唔好多過12張嚇，最多15張好啦，因為你冇可能講得晒嘅。咁其實咧最重要就係你嗰啲 PowerPoint，你唔好寫咁多字啦。最簡單咧就係每一張 slide 都要有一個重要嘅信息帶出嚟。我喺呢度都 highlight 咗啦。Every slide has important message。你要帶出嚟嘅，即係人哋一睇你張 slide，你知啦，評審一日做好多嘢噶嘛，即係做評審唔多，佢根本冇可能記得晒所有嘅嘢。但係如果你喺張 slide 度好清晰 highlight 咗呢張 slide，佢其實想講乜嘢，帶個咩信息咧，佢會記得嘅。咁好啦。
咁嗰張 slide 咧，其實你好簡單嘅啫，你可以好多圖片、好多字，但係你煲咗佢啦，或者用 bubble 啦，或者用啲乜嘢顏色都好啦 ，highlight 俾人哋一睇呢一張嘢咧係乜嘢。嗱，你睇到我呢張 slide 好簡單嘅啫，你要帶嘅信息就係你張 slide 有個 important message 嚇。咁仲有咧除咗 startup 嚇，除咗 startup， 其他嗰啲 cat， 請你哋唔好。你得15分鐘，唔好擺大部分嘅時間同人解釋你間公司幾威幾叻，因為你嚟參加唔係用你間公司，係用你嘅產品，係用你新嘅系統，咁所以咧唔好嘥時間。當然你話唔得喎，嗱好多大企業咧，通常出去做 presentation 咧，一定要介紹公司嘅。咁你如果你介紹咧，都係最多一張 slide， 講講你間公司做乜。足夠㗎啦，唔好花時間講你哋間公司攞過啲咩獎，冇人有興趣啊！你需要嘅係你件嘢攞獎，唔係你個公司過去攞咗啲咩獎嚇。咁大家要記住，但係 startup 一定要講佢嘅 organisation。咁所以startup 嘅你哋係另類嚇，唔需要即係你真係要花啲時間，但係都唔係淨係講間公司，你都係要講緊你呢間 startup 用緊啲有啲咩產品可以令到繼續可以贏到呢個大獎嚇。咁所以咧你要 focus 要介紹嘅係咩咧？係你啲產品，係你嘅 application， 你嘅 service 嚇。咁仲有記住呢一個係 ICT Award 嗱。社福界最容易犯嘅，因為我自己一向都做社福界嗰啲參賽㗎啦。佢哋最容易犯呢係好煽情㗎，好多古仔好感人㗎。講完之後，原來睇嚟睇去嗰啲 IT 喺邊度啊？咁即係變咗忘記咗佢最主要呢個係 ICT 啊！你點樣用技術去提升嘅服務，令到嗰啲人係可以提升佢哋嘅效率，呢個反而係最重要。你一定要有 ICT 嘅元素喺度。如果唔係，你忘記呢個係 ICT Award 嚟嘅嚇，冇可能俾獎你啊！如果你唔講 ICT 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講到你自己點偉大，咁個評審都未必好熟你嗰個行業，所以你要對你嘅競爭對手或者同你哋啲同行咧，你要明白佢哋如果有相類似嘅嘢，究竟你件點解好過佢呢？咁啊，其實好簡單，你又唔需要踩人嘅，你要做一個 table， 就將梗係你自己最叻嗰啲呢，就擺度，然後剔剔剔剔，人哋冇嘅嗰啲啦嚇，咁你先至有機會攞獎㗎嘛，係咪？咁呢個最緊要嚇，知己知彼，百戰百勝。人哋點解要俾個獎你呢？就係你同你嘅 competitor 嘅分別喺邊度呢？你一好清晰嗱，當然你要講真話，你唔可以講大話啦嚇。咁我哋大家都相信大家喺呢方面會好清楚噶啦。咁同埋咧，你件產品或者你嘅 application 究竟有啲咩獨特性啦，同人哋係點樣唔同嘅？咁例如你話嗱 ，innovation 咧其實唔係一定單單喺 technology 嘅。我哋成日都講。大家又唔係做 research， 你未必真係個個都有啲好 innovative 嘅 technology 走出嚟。但係 innovative use of technology， 即係你點樣 apply 呢個 technology 喺你日常生活裏邊，嗰個都係一個 innovation 嚟嘅。咁所以希望你哋大家咧講 innovation 嘅時候，你要去明白到，就算嗰個個都係有好多即係新嘅技術，譬如而家講 AI 咁啦嚇，你點樣用 AI 喺一啲人哋冇用過嘅地方裏邊，或者有啲 technology 咧係外國 develop 出嚟嘅，但係咧原來喺當你用喺本地嘅時候咧係用唔到嘅，因為可能有啲嘢水土不服啊。咁你攞咗佢嗰套技術過嚟，再 localize 嗰個都係 innovation 嚟嘅喎。咁所以大家即係唔好諗到 innovation 咧就係天馬行空嘅嘢，其實喺我哋日常嘅生活，你點樣應用到改善到人嘅生活嘅質素同埋效率咧？呢個都係一個 innovation 嚟嘅。咁所以大家不妨落多啲墨，即係唔係一定要有啲嘢，你去諗一啲完全係冇發生過嘅嘢，而係你嗰件嘢係點樣同人哋不同嚇。咁仲有咧，你講啲 benefit 咧，你要講到出嚟嘅嚇。例如你話可以 save 咗幾多時間啦，或者慳咗幾多錢啦，或者係令到啲人有咗呢樣嘢之後，
佢用嘅佢可以即係嗱，用翻社福界為例，就係原來咧你同佢搞掂咗呢啲嘢，等佢用少咗時間去做啲行政工作，佢可以花多啲時間去對人去服務多啲服務多啲佢嘅 client 咧。咁呢啲咪係就係其中嘅 benefit 係可以 quantify 到啦。咁嚇。咁但係最緊要都係同你嘅競爭對手同埋你嘅同你哋行家裏邊啊，大家可以有一個比較嘅。好啦，呢個好重要，呢個亦係同樣係 proof 你嗰樣嘢係 innovative 嘅，就係如果你有個 patent 嗱 patent 冇得人啦，咁你如果係申請緊 patent 或者你已經有 patent 嘅咧，不妨攞出嚟曬下冷下，呢個係攞分嘅。好啦，其實咧好多嘢咧，你點樣講用 PowerPoint 咧，有時都未必明白得到，因為係好短時間。咁如果可能嘅話咧，留翻少少1至2分鐘，譬如你有15分鐘，留翻2分鐘咧，做一個 demo。嗱，做一個 demo 咧係比對嗰個評審咧係比較容易啲了解你嗰件產品嘅嚇。咁所以咧，但係做 demo 嘅時候咧，嗱，我有個提議就唔好真係嗰陣時先至楞上網。如果嗰樣嘢要上網嚇，或者上 internet 嘅時候，千祈唔好，因為咧咩事都可以發生嘅。大家都知道係，尤其是我哋 ICT 嘅行業 Murphy Law 嚇，你點樣 practice 都好，到最尾就 connect 唔到。我記得有一年我帶一間大學去參加一個亞太區嘅比賽，咁原來佢嗰套嘢一定要上網嘅，先至可以即係做出嚟去 demonstrate。點知去到嗰個國家嘅 WiFi 冇香港咁好，佢全程就冇辦法，佢成個 presentation 就係 based on 嗰個 demo， 咁就做唔到，咁就輸咗。咁其實咧，你可以做定一個 static 嘅 demonstration， 一樣可以 present 到嘅，咁就唔需要即時上網啦。咁喺呢方面大家留意啦嚇。好啦，究竟邊個去做 presentation 係最好咧？咁第一，嗰個人無論佢係 marketing 或者係 technical 嘅人，最緊要佢對你嗰件產品好明白 inside out， 我哋成日講好通透明白晒，喺佢嘅血液裏邊噶啦，佢會講出嚟。呢啲請唔到槍嘅，因為你做 presentation 你係要好清晰，你 truly believe in 你嘅 product， 你有個 passion 咧係好 convincing 嘅。咁所以咧嗰個人一定要對你件產品好清晰嘅。咁如果係一個 marketing 嘅同事，佢好清晰，咁更加好啦。marketing 嘅人通常都講嘢叻啲嚇。technical 嘅同事都唔緊要㗎。technical 嘅同事因為如果係佢自己 develop， 佢亦係高呼成個 process， 佢亦好清楚。但係要記住，無論邊個人講，我咧就會提議嘅，最好一對一 pair 咧就係一個係 marketing 好叻嘅，講嘢好叻嘅，好簡潔好少，用幾句説話就將啲重點講出嚟。另外就揾個 technical 嘅同事，就係佢自己 develop 嘅咧，佢清楚啲嘢咧，問問題就 technical 答，咁啊最好啦嚇，咁樣嘅 combination 最好。但係最緊要咧係要有自信啦，嗰件嘢係你㗎嘛，係咪？但係就唔好 arrogant。咁但係又你要好專業，但係你唔好去 challenge 你個 judge。嗱，好多時咧 judge 可能問一啲比較刁鑽啲嘅問題，佢唔係想刁難你，而係只不過佢係想了解多啲。其實佢肯問問題，即係代表佢對你件嘢有興趣。咁就千祈唔好即係，但係又唔好擦個 judge，個 judge 咧係睇你件嘢，你擦係冇用嘅嚇。咁個 time management 咧好重要，就係譬如佢俾15分鐘你咧，你哋大家之間雖然大會係有同你計時間，但係自己都要小心，就係自己都如果2個人就揾一個睇住個時間，即係要 manage 得好好，喺嗰15分鐘內將你最扼要嗰啲好處咧講晒出嚟。咁點樣去 prepare 呢個 presentation 咧？我成日都係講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就係不斷要去做 rehearsal。雖然你好熟都好，雖然嗰個 PowerPoint 你自己做都好，你都要不斷咁樣去重複又重複，當自己真係可以，甚至揾你公司斟茶啊、嬸啊，邊個都走嚟聽。如果佢聽得懂咧，即係你件嘢好掂㗎啦嚇。咁盡量用一啲你自己好用一啲 layman 啊，唔好真係擺嗱。千祈咧 IT 人咧就好得意嘅，佢做 presentation 咧就好講好多人哋講完人哋都唔明嘅嘢嘅。
咁咧就其實你要明白，我哋坐喺度 panel 裏邊嘅 judges 咧，有啲係 technology 係學專家，有啲係有 domain knowledge。咁啊 domain knowledge 聽唔明你嗰啲 technical 嘅嘢咧，咁你就輸蝕啲。咁所以咧就其實要講嘅係人都聽得懂嘅語言嚇，咁誒比較容易啲啦。咁同埋咧，我會提議大家咧就係時間嘅要準確啦。另外咧就聽日你做 presentation， 唔該你之前嗰晚咧就唔好走去 vet 啦，同埋咧又唔好食一啲從來你唔食嘅嘢。第二朝你肚瀉就唔知點算啦嚇。嗱呢啲表面就話呢啲好簡單嘅嘢，但係好多人就犯咗佢太 relax 就諗住件嘢好我都好熟㗎啦咁，但係都係要準備嘅，最好充分嘅睡眠同埋平時唔食開嘅嘢，之前嗰晚就大家唔好食啦。咁同埋咧早少少去到個 venue 嗰度。如果你係10點鐘嘅，不妨9點半去到，坐低個人平靜落嚟。咁咧比較，同埋咧你每一個唔知你去嘅地方係邊度咧？之前或者你要 presentation 嗰日之前，不妨去一去。哦，原來我聽日嚟嘅就係呢個地方，係呢一層樓嘅喎。因為最怕去錯地方嚇，咁所以做多啲準備功夫。咁嗰啲 equipment 咧，嗱，剛才有提過啦，你哋可以帶自己嘅 MacBook 或者最尾有更新嘅嘢咧。我發覺每一次啲人帶自己嘅 notebook 嚟嘅咧，喺個3分鐘 set up，成日都 set up 唔切嘅。咁我提議咧就最好早啲俾隻手指大會，由大會咧就安裝咗落去。但係如果你我有新嘅更新，你咪到時帶去，都係俾隻手指佢擺落去，就唔係將自己嗰個 notebook 咧就去 connect。因為我發現每一次好多人攞嚟嘅咧，卒之做唔到啊，咁就唔係咁好啦。咁但係萬一嗱，仲有機會咧，係真係咧嗰度係乜嘢都做唔到嘅嗱。佢咩嘢都有齊㗎啦，但係點知嗰日佢個 WiFi 就唔 work，咁你點算呢？咁所以咧，我就會提議大家帶定你自己嘅 notebook， 印定啲 hard copy， 真係到時乜嘢都唔得，就每個 judges 就派一份 hard copy， 攞住份 hard copy 逐頁咁 flip 講啦，都冇辦法。但係起碼咧，你冇嘢喺手咧，就好難做呢個 presentation。好啦，嗱，其實咧時間差唔多啦。咁其實大家咧，我都希望大家咧就係明白到你嚟參賽，當然個個都想攞獎啦。但係其實你最大嘅得着咧，唔係淨係攞獎，係你自己咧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嚟嘅。第一，你係睇下自己同你嘅同行裏邊，究竟你去到咩地步？你係叻過佢啊，一個係低過佢啊，一個同佢差唔多咧。同埋當你參賽嘅時候，其實最重要、最大嘅得着，因為你參賽你 base 上嗰啲 judging criteria 咧，你真係諗清楚，去睇睇自己嗰套嘢。哦，原來我樣樣都搣到嘅喎，咁我都唔錯喎。咁仲有你嚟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嗰啲專家啊坐喺嗰啲評審啊，佢哋會問你嗰啲問題咧，係令到你咧係將你個即係會你自己會改良嘅。其實呢啲 feedback 係對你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咁令到你嗰件產品不斷去改善。咁仲有，如果你得到獎之後咧，自然就報紙嚟訪問你啊，你唔使俾錢㗎啦嚇。呢啲 marketing 嘅嘢咧，佢會同你一路有唔同嘅 media 嚟訪問你㗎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參加呢個比賽係最重要，係嗰個過程。大家就話咁梗係攞獎，攞獎係 bonus， 但係個過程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喺呢個旅程裏邊一路學習，一路成長，同埋最尾，梗係好希望喺呢一個行業裏邊，你哋係發出好大嘅光芒，得到獎嚇。祝大家好運！唔該晒麥太嘅分享，請先就座。緊接落嚟，我哋有請另一位資深評審招亮輝先生分享佢嘅經驗。Fritz 係智慧商業獎及智慧生活獎嘅評審，同時亦都係標準保證小組委員會嘅成員，可謂對獎項各方面都相當了解。有請 Fritz。OK， 大家好，Cindy、麥太、Terry、Dr. Wong， 咁多位在座或者線上嘅朋友，大家好，我叫 Fritz Shiu。咁除咗係2個 category 嘅 judge 之外，亦都係標準保證委員會嘅一個成員。咁亦都係我今年第20年參加 ICT Award， 所以我都做咗好多個。除咗參賽者之外，我諗我大部分嘅
post 都做過。咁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將我20年所見所聞同埋好多前輩嘅經驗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等我直接到題啦。其實喺咁評審好忙嘅，一日大約見20個 entry， 每人得15至20分鐘，所以其實佢好想見嘅嘢就係你嘅產品，唔係你間公司。Startup 係當然係重要，但大部分人都係睇你嘅產品。咁何謂產品呢個定義喺邊度咧？其實同阿麥太講嘅好相似，就係究竟你解決咗個咩問題？你用咩功能？或第一，你解決咩問題？第二，你有冇用咩功能嚟解決佢啲問題？同埋呢個功能係叻過其他人幾多？同埋究竟你話解決到啫，邊個話俾你解決到咧？係市場上話俾你解決到一樣嘢唔賣得嘅，就叫做展品，賣得先叫產品。咁所以你點樣能夠話個市場去你認受咗你咧？呢個好重要。最後一點就係話，好啦，除咗市場之外，邊個 endorse 你話你做得好？個 endorsement 好重要。咁呢5個問題咧，我哋就演繹翻落我哋嗰個 criteria 嗰度去講。第一個問題本身就係你可以解決一個商業問題，一個運作上嘅問題，有一個社會問題，一個工業或者行業性嘅問題。你一定要 address 咗唔同嘅問題，先至代表你究竟呢個係你所有嘅產品嘅開始。即係同埋佢話齋，我唔知呢個問題何在咧，我唔知如何評價你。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你可以當係一個 benefit and impact 嘅分數嗰 part， 你可以攞到。解決問題好多種，兩個 dimension， 一有幾多人受惠，二個問題幾深。咁呢兩點咧就影響到你嗰個 impact 值得幾多錢啦。如果呢一樣嘢係全個香港都受惠嘅，或者只係香港好少部分人受惠嘅，或者佢所謂受惠者只不過我解決咗由1分鐘變半分鐘啦，或者可能由10分鐘變1分鐘。嗱，呢個就係嗰個深度問題。所以你如何知道你嘅產品係解決緊乜嘢嘅問題？第二個問題就呢個就好直接啦，功能啦。咁一定要講你嘅功能出嚟。你冇功能，如何顯示解決個問題啊？咁當然功能有一件就好詳細 show 你嘅好重要嘅 key features 啦，你 system architecture 啦 ，demonstration 啦。嗱，呢個最一 part 係好重要去顯示你究竟做緊乜嘢。嗱，呢 part 咧亦都係我哋嘅 functionality 嘅分數。但我想一句説話好重要講就係話，你呢個嘅功能咧，你係顯示到係解決個問題，唔係揾個問題。阿 Dr. Wong 有個名句就係好多時人做個 technology 咧係揾個問題嘅啫，唔係解決問題嘅。做完做一個 technology出嚟咧先至我可以解決乜嘢？其實呢個錯嘅，一定本身有個問題所在。咁所以呢一點咧就係你好有信心地，你呢個功能性解決咗乜嘢？所以頭先你提過個 key features 可能好長嘅表，點樣顯示？點樣去 show 你嘅 technology part？因為呢 part 就最重要 show 到你嗰個 algorithm 啊、architecture 嗰啲，即係佢比較上 technology element 重啲嘅地方咧，可以喺度顯示出嚟。呢個而家係一個可能用咗你嘅時間上多少少，因為之後呢個人覺得你嗰個演繹嘅問題喺邊度。第三個就話我有產品啦，我有 function 啦，究竟係叻過人乜嘢？嗱，呢個好重要。同一個問題可以有 A、B、C、D 方法解決。你係 A， 點解 A 叻過 B？ 點叻過 C？ 咁所以 comparable table 好重要啦。或者仲有一點好得意就係 patent 都好重要嘅。patent 你話俾我聽，我用呢個方法去解決咗問題。咁起碼咧，世界上有人證明你係唯一一個方法解決咗問題。咁所以 patent 好重要。仲有一點好得意就係我哋 domain expert 我都好重 domain expertise 好重要。因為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好多時會問你做一套 system 出嚟好叻，點解你做啊？你有咩原因去做啊？咁我記得好段有一個人同我講，佢話我本身係律師。我係律師，所以就我用 AI system 解決個問題。咁好有可信程度，因為佢係一個律師，佢唔係 technology 嘅人開始。咁所以佢一定每個人有個背景係點解佢有背景歷史，令到佢有個 domain knowledge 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所以佢一定，我覺得佢做 system 一定叻過其他人嘅，因為佢就係個 user。所以呢點好重要一樣嘢。當然亦都好多好特別嘅innovation 啦，譬如你用咗個好新創新嘅方法啊，創新嘅演繹做法咧，呢個你嘅做法。所以呢 part 嚟講就係真係好重嘅 innovation 嘅分數。呢 part 亦都係最重要一樣嘢。但係我哋喺呢 part 我哋會問一個問題：你話你創新，咁究竟幾多成分嚟自係叫香港咧？嗱 ，Port of Hong Kong 咧係整個 Hong Kong ICT Award 嘅精髓嚟嘅。我哋成個件事，我哋嘅 IP 或者一個創意一定要希望嚟自香港。如果你話一個好好 idea 唔係香港咧，攞唔到呢個獎。呢個係香港嘅獎。我亦都好希望係香港嘅參與成分最高。我哋明白 development coding 可能好多已經喺內地或者喺第度做，但係你如果連個創意都不在香港，就真係好難俾個分數你。
咁所以呢個係好嘅機會，順便講一講你其實 IP 係你嘅，創意係你嘅，嚟自香港嘅成員。所以呢個好順勢講埋 product from Hong Kong 呢件事。好啦，跟住就 market accept response 就最好啦，最簡單就係賣唔賣得。即係我覺得賣得嘅就係產品，唔賣得嘅就係呢個展品嚟啫。咁當然你所謂賣唔賣得，就可以好簡單，用一個 market performance 啦，我賣咗幾多？喂，但係我新出嘅喎，我未賣嘅喎。咁你能夠演繹個 market potential 俾我哋，我哋都信嘅。嗱，呢個好有趣就係你自己估下個市場幾大啦。你估得市場幾大？好似咁大，我估啦，我 TAM 係 total addressable market 咁大嘅。咁你係覺得你會佔幾多成咧？如果你講得細嘅，我哋覺得你冇信心；講得大，我覺得你吹水。所以嗰個位咧就好有趣啦。你點樣定到話？如果呢個市場因為我哋會佔幾多？咁另外有冇？最緊要你有能力說服到嗰個評審，個班評審覺得你呢個 market potential 係 OK 嘅，係可 accept 係接受嘅。咁當然有啲如果話我唔係賣嘅，我係 internal 用嘅，咪 user acceptance 啦。呢個易做好多 user acceptance，因為你自己內部部門去用啦。但起碼呢 part 係好重要，就係話用人去受惠嘅，一班人去受惠嘅演示你係得唔得？咁呢個 market performance 分數咧就攞好多嘅。咁所以都實際所謂事實就講個故仔出嚟㗎啦，數字講個故仔出嚟。咁你由呢兩點咧就演繹到呢一 part。最後一個分數你要攞咧就係話，哇，一個叫做 quality 嘅分數。quality 嘅分數其實有幾樣嘢其實叫 quality 好簡單，就係一 patent 一定 quality 嚟嘅。二你攞個咩 award， 我不論你攞個 Microsoft 或者 vendor 嘅 award 又好，香港 award 好，國際 award 都好，你只要攞個 award 咧，我哋都會覺得一個，咦，有啲嘢喎，有人認可你喎。或者有用家寫封信話你好咧，呢個都係一個 endorsement 嚟㗎。或者我係攞咗啲咩 certification， 咩 ISO 27001呢個45002呢啲咁嘅數字咧，我都覺得你哋公司係有一個標準喺度嘅。咁所以呢個其實個 keyword 就係 borrow credibility。有人話你好，如果係 reputable 嘅機構咧，我哋會多數信嘅。咁我最近學識呢個 borrow credibility 中文就係背書啊，即係人背書話你好咧，呢個係好值錢嘅，因為好容易，因為唔容易攞咁樣，你唔可以隨便攞嘅。咁但係會有啲朋友有趣咧，就係佢 patent 啊 award 都有，佢唔知點解佢唔中意擺，就擺到好多 media exposure 出嚟。有18個人訪問過我 TVB 出現幾多 OK 嘅好嘅，咁通常咧就嘥咗少少，因為你如果我覺得你淨係得 media 咧，即係冇上面嗰啲嘢啦。有上面唔該擺上面嘅最先至最有 media 啦。所以你唔好以為即係喺我哋評審嚟講 media 唔係唔好，但係唔係最值錢。反而頭先呢4件事咧就好值錢嘅。所以變咗你好啦，從頭先一開始講。你係一個咩問題啦？你咩 function 啦？你咩創意啦？市場認受啦，同埋我係 endorse 呢5點就正正回應翻我哋嗰個 judging criteria 嘅5個分數。咁所以咧，其實呢 part 就可以解決到你個問題。不過 before that，before 落第二個 topic 咧就係 Q&A 咧。我想講個好基本嘅問題就係大家嘅產品我見到好多嘅 entry 咧叫做 WHO 2.0， 好興咁樣嘅，係你啲 product 名嘅 WHO 2.0。我就係評審咧，我就講句你乜水啊你？WHO， 但係如果你寫一個叫做 Warehouse Optimization System 2.0咧，起碼我知道你係乜嘢。所以唔該你大家個 entry name 嗱 product name 係你自己唔敢你改 entry name 改一個有意義嘅名出嚟，唔好得一堆英文字一個數字。呢個好重要，因為我評審一日望咁多 entry， 一望到都唔知你乜，我就 skip 咗你㗎啦。但係咁咦，我見到個譬如 warehouse 好乜嘢好，我起碼要印象你係乜嘢，行到入嚟我知道你係做乜嘢，嗰個名好重要。咁所以如果今日有LO 嘅同事喺度咧，就唔該你咯。如果見到啲你都唔係好明嘅名咧，就叫嗰個參賽者改個 entry， 我唔係個 product name 係 entry name 改一改佢，對於大家都好處嘅。因為我以前坐個位就專係幫人改名嘅，因為我唔明啊，我唔明我都唔知點同人講，咁咪有改名啦。咁我嗰陣要同佢溝通翻。但係呢個好重要，即係大家只要諗一個名，係個 meaningful 嘅一個 title 就夠㗎啦。好，跟住講到Q&A， 因為頭先我哋講15分鐘係 presentation 啦，仲有50分鐘 Q&A 好重要嘅。但 Q&A 第一件事我想講咧，就唔該你講緊 Q&A 咧，就千祈唔好出呢版，呢版最失敗嘅。呢個係阿 Stephen Lau 教嘅。唔該你嗰版咧就唔好寫 Thank you 同 Q&A， 你嗰版咧將你自己最重要嘅 message 寫出嚟，你最勁嘅產品係乜嘢？譬如話我哋有一個我記得有好多年前有個參賽者咧，佢最尾一版就話：我個客就係美國國防部，一句説話啫，寫一句咁説話出嚟。我哋有啲頭先我都有 skip 咗少少，有啲前參賽者咧，佢真係好叻嘅。佢一句説話
全亞洲5星級酒店只有一間唔用我嘅啫，真係你嘅前輩嚟㗎，即係前參賽者。有一間佢就話全世界1/10嘅 email 經過我間公司嘅，係參賽者贏咗嘅，即係一句説話可以代表你公司嘅好特別嘅地方度。咁所以呢個即係話你用呢個臨尾嗰版咧，一係就你將你嘅重點講出嚟啦，一係講你好巴閉嘅一句説話啦。我唔slogan 係你自己內部啫，但係一個成果咧好重要。咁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一版，即係唔係嘥到位啊，橫掂啫 display 5分鐘喺度㗎嘛，咁你咪喺度做。但係有啲人會攞嚟播片，播片好似騷擾咗啲，所以一版嘅文字係你重點就夠啦，冇去嘥佢。咁跟住落嚟好簡單，其實通常我會問咩問題咧？都係3個問題會問嘅啫，環繞就一，你有冇咩 technology content？ 你嘅成本係幾多？咁呢啲你一定識答㗎，即係譬如話你自己 technology content。因為之前我未必咁多時間答，譬如話可以詳細啲講下你啲圖啊、你啲 chart 啊、你啲 architecture 啊咁樣去講啦。你嘅產品同埋咩唔同啦？呢啲可以詳細講啦。成本一定你自己計數，你會記得自己有幾多個 man day 啊、man month 去做呢件事啦。第二個問題好環繞就係話，通常會問你嗰個 business model 或者你賺唔賺錢。business model 呢個就當然你自己一定要好清楚你嘅 business model。咁同埋除咗嗰個market acceptance 之外咧，好多好緊要就係個 scalability 或者 sustainability 啦。究竟你今日 OK 我賣得幾好？你將來向前發展有冇得 scale 嘅？有冇 sustainable 嘅？呢個係好重要。當然我哋會問一個問題，你啲 data privacy 啊、social impact 嗰啲會問嘅，但係呢個唔你都要準備下。呢啲係你會環繞你 business model 會問嘅問題。咁所以喺呢幾 part 度你自己大約有少可能1-2張 PowerPoint 係一啲之前唔講喺度再補充翻講嘅資料會喺度。另外就係話呢個好重要嘅，我哋好強調就係 Hong Kong ICT Award 呢個產品係咪香港做？呢個好重要，所以一定會你有機會會問到你，究竟你香港嘅成員有咩成員啊？有幾多 team members 係嚟自香港啊？呢個好重要啦。同埋你同大學咁合作，呢個都好重要。呢個都係 endorsement 嚟嘅，即係如果大學肯同你合作，即係我代表有啲嘢噃，即係你都係一間合理嘅公司，有一個成果喺度嘅。或者你對個市場有幾了解？如果你對呢個市場好了解，我覺得起碼你一定要對於香港嘅情況係好熟悉，所以你都會嚟自香港，了解香港問題，解決香港問題。仲有一個就係當然啦，話你嗰個對於嗰個行業嘅法例啊，或者嗰啲 regulatory 嘅問題啊，同埋整個香港嘅生態圈，如果能夠有少少了解嘅，譬如原來係我喺數碼港喺 Science Park，我係會有啲咩合作到嗱？呢個起碼係顯示到你個喺香港參與嘅成分係有幾高。呢 part 係我哋覺得我哋會好重要嘅一樣嘢，因為我哋希望往後嘅日子真係會見到更加多成功嘅香港產品。其實你見呢個圖形咧，呢個我要講下古仔。呢個圖形點樣嚟咧？其實個意思就係一手推向世界咁解嘅，即係呢個當年我設計出嚟咁解，唔係係我設計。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好希望香港嘅產品去世界嘅，唔係淨係一個香港嘅產品。所以希望從呢點咧，希望喺今年會見到20週年見到好多嘅產品能夠喺香港立足香港展向世界。多謝大家。多謝晒 Fritz 嘅分享，請先就座。接住落嚟，我哋有請2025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全年大獎、商業方案大獎、商業方案新興技術金獎得獎者思貿集團有限公司公共事務總監陳翠碧女士分享一下佢嘅得獎心得。咁要贏到呢個最高嘅榮譽真係唔容易，大家記得留意一下 Cindy 有咩 tips 俾大家。唔該晒 Cindy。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Cindy 陳翠碧，係思貿集團有限公司嘅公共事務總監。今日咧能夠獲邀出席呢一個簡介會啦，其實對於我係分享會嚟講咧，我深表咧榮幸。喺2025年咧，我哋嘅團隊咧代表公司參加咗 Hong Kong ICT Awards， 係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好榮幸贏到全年大獎 Awards of the Year。咁除咗 Hong Kong ICT Awards 之外咧，我哋喺過往幾年咧都有參加過唔同嘅區域啊，甚至係國際上嘅創科比賽嘅。咁我就綜合翻呢一啲實戰嘅經驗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下即係我哋少少嘅經驗啦。咁我以下咧就會聚焦咧喺3個範疇咧，同大家做少少嘅實戰分享，包括咧係事前嘅準備啦，跟住咧就係到面試，即係對評審嗰日啦，
最後咧就呢個好緊要啊 Q&A section 啊，係個答問方面嘅。咁點樣可以留下深刻嘅印象咧？我哋而家睇一睇咧，第一個部分咧就係你要有個充分嘅準備嘅。咁因為好多人以為咧勝負係取決於就係做 presentation 嗰下，其實唔係㗎。勝負係取決於咧係往往咧都係事先嘅準備。其實你會知道嘅個80%以上即係嘅成功例子咧，就會有一個好好嘅準備嘅。咁第一咧，我哋必須咧，即係我講個 presentation 嗰個 style 咧，就係個結構咧就要清晰啦。因為評審咧並唔係單看你嘅表達嘅技巧嘅，佢係觀察你嘅思維嘅方式嘅。因為好多互動啊，會喺嗰個面試裏邊發生嘅。咁如果你好似頭先阿麥太咁講話，我淨係背誦咧係冇用嘅，係。咁一定要有一個交流嘅。咁因此咧，我哋要採用咗一個比較務實嘅一個我叫做框架，我哋叫 framework 啦。包括咧就係 problem、method 同埋 result。個 problem 係乜嘢咧？就係頭先幾位咧評審咧資深評審都有講啦。究竟你嗰個產品咧係解決啲咩問題先？係啊，點解佢會出世咧 ？There must be a problem behind。咁所以聽落咧就好似好平實，但係你點都要咧講究竟你係要解決個 problem 係即係喺邊度嚟嘅？咁跟住之後咧就 method 啦。method 咧就係嗰個方法，你同你嘅競爭對手咧對同一個問題咧有啲咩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咁當然你梗係要講一啲咧比較突出嘅方案啦。咁最後咧就係 result 啦。嗰個 result 咧即係個結果咧係要量化到出嚟，俾啲評審睇到。所以你要記住喎，嗱，評審咧唔係評估你嗰間公司啊，佢係觀察咧你成個 presentation 嘅人啊，個 presenter 嗰個成個技巧啦，同埋嗰個結構嘅係咪清晰嘅？咁第二點咧，我哋做嘅準備工作咧除咗做嗰個 presentation 個 deck 之外咧，我哋仲要喺背後咧就要去了解多啲當日會出席嘅評審嘅背景資料。咁我哋嗰日咧就有，我記得咧舊年咧就有大概7位評審啦。咁裏邊咧一定會有，我唔講名啦，裏邊一定會有大學教授嘅。咁大學教授咧就會特別注重咧research impact， 即係你個研究嘅成果啊，對於社會嘅影響力係有幾大。咁如果你見到啊在座你識得嘅，或者佢寫住 Professor XXX 嘅，咁你就要咧諗多啲咧關於你嗰個產品嘅 research impact 展現喺呢啲評審面前啦。咁除咗係即係學界之外咧，仲會有一啲業界嘅前輩啦嚇。咁我哋依業界嘅前輩咧就會特別重視係咩商業化落地，所以你嗰件產品咧一定咧你要展現出咧佢點樣可以落地，佢市場有幾大，我而家做到，譬如市場嗰個佔有率係20%，但係嚟緊嗰2年或者3年咧，我哋公司咧已經 project 到可以做到嗰個市場佔有率咧係多過50%以上嘅。咁呢啲咧就會比較即係啲評審聽到咧就會特別留意你啦。咁呢個要了解評審咧，就唔係話好似之前我哋講話去討好佢哋啦，去擦鞋啊咁樣。但係呢種係一種尊重嚟嘅，我覺得喺你嗰個準備工作裏邊咧，都應該要好好準備好嘅。咁第三咧就係好緊要啦。頭先麥太都有講啦。Important things you have to say 3 times. Practice, practice, practice。即係你要反覆咁排練啦，務求咧就係自然嘅。咁嗱，你要記得咧，即係評審咧係每一次都會，每一日都會見幾十個 presenter 㗎。咁所以你就係一定要練到
好好，如果唔係就嘥大家時間啦。咁我哋嘅案例為例咧，我哋每一次做 presentation 咧，個 presenter 最少咧都會排練20幾次㗎，係啊。咁呢一種嘅情況咧，就大家就要留意啦，係啦。咁啊做到最自然為止嘅。咁跟住咧，excuse me， 第二個階段咧，嗱我哋準備好之後啦，而家就去到當天啦 ，on stage 啦，你真係上台啦。咁每一日咧，評審咧都會睇10幾隊嘅 presentation 嘅，咁佢哋非常之疲倦嘅。咁我哋希望能夠做到咧，就係令評審留下深刻印象嘅一隊，而並非咧係轉眼即逝就咁做個 demo 就算啦。咁我今日同大家分享有4個tips 嘅。咁第一件咧就你睇到啦，就係 the hook 係啦。開場咧必須有一個 hook H-O-O-K 啦。我哋當日咧第一句所講嘅唔係話多謝主辦方邀請我哋嚟，亦都唔係我哋係思謀集團乜乜乜，而係咧一個咧好具體嘅數字。一個好活生生嘅場景，即係你嘅產品嘅應用場景，一個能夠展現你個產品嗰個優勝處或者個核心能力，我哋叫 core competence， 呢個好緊要嘅。咁就係令到你咧同其他參賽者咧就有一個分野喺度嘅。咁跟住之後咧，第二咧就係嗰個節奏啦 ，the pace。係啦，你要控制好自己嘅節奏。呢個係我哋最容易犯嘅錯誤㗎，因為咧一緊張咧就啲 presenter 就不自覺會加快，好似趕收工咁樣嘅。咁就可能到最後2分鐘咧就塞4張 slide 入去。咁完全你嗰個即係嗰個核心嘅信息啊，個 key message 完全被淹沒晒。咁所以咧，我哋必須留意咧，你要放慢個腳步，知道幾時停，幾時去進攻，或者甚至咧你預備咗好多嘅即係材料，你咧都冇辦法，你要放棄㗎，係啊，不能夠貪心啊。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嗰啲評審嘅 attention span 咧唔會太長嘅。第3咧就去到 the room，read the room。咁 room 係乜嘢咧？其實就係評審啦，我哋講緊喺個房裏邊嘅評審。咁如果你見到咧有2位評審一直望住你點頭咧，咁啊非常之好啦。你係繼續順住你講緊嘅嘢咧，嗰條 line 咧就推進下去。但係你如果見到啲評審開始咧低頭抄筆記喎，可能咧佢哋覺得你嘅描述太過抽象啦，咁需要咧就即刻補翻一個例子，一個活生生嘅 sample， 就吸引翻佢嗰個視線落翻去你嘅產品上邊啦。咁同埋你就係 in general speaking， 你要睇翻佢哋嗰啲身體語言啊，同埋你要做出一個即時嘅調節。所以我就頭先咁講，就算你個 deck 裏邊有幾多張 slide 都好啦，你都要可能如果你睇到佢哋悶，你都要放棄咗佢哋咯。咁第4點咧就係 visuals 啦 ，visuals 就係嗰啲 slides 啦。咁你要記住咧，呢啲嘅 slides 係配角嚟嘅啫。咁你先係主角。咁所以我而家又俾人哋講，我得2分鐘啦，咁我好快啦，就要去到最後嗰階段啦 ，Q&A 啊，呢個答問嘅環節啊，呢度好緊張㗎。好多隊咧都以為咧 Q&A 咧就好似一場咧審問大會咁樣嘅 interrogation 啊，但係好驚，就個想快快脆脆就過完啦。但係我哋嘅體會咧 Q&A 咧就唔係一個審問，係一場交流啊。非常好嘅黃金時間，你同評審咧去交流。咁喺交流嗰度方面咧，我呢個 Q&A section 咧，我有少少即係提議咧，就係事先嘅工作要準備得好好。你哋成個團隊咧要諗定咧，起碼20條最難問嘅問題，係你諗到係令到你哋好尷尬啊，好難問即係好難答得出嘅尖鋭問題，就擺晒落個袋。咁預備定個評審咧，一問咧，你好鬆容咁樣答。
咁即係變咗話呢啲唔係你哋嘅問題，唔係我公司嘅問題啦，因為我哋都已經可以有個解決嘅方案啦。咁所以咧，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都會睇即係在場嘅同事嘅 body gesture 啊。咁啊 Q&A 呢度咧，呢個階段我就講完啦。咁最後咧，我總結翻啦，其實成個即係評審啦，成個準備工作啊，到最後我哋都嗰啲 presenter 係好享受嘅。咁最後一個建議咧，就係做 presentation 咧，我哋係用一個3C 嘅即係 principle 係乜嘢咧 ？Clear， 你一定要好清澈咁樣帶出你嘅題目。Concise 就係要好到位、好精準，唔好嘥大家時間。第3係非常之緊要，係 correct， 係要正確準確，不能夠誇大你哋產品嘅功效。係啦，要完完全全講出真相，用咧數據嚟支持自己嘅產品嘅優勢，列出佢嘅核心嘅能力。好，我報告就喺呢度啦，多謝大家，祝大家成功。唔該晒 Cindy， 可以先到台下就座。咁接住落嚟呢，經過4位嘉賓嘅講解之後呢，相信大家都可能有啲問題想請教咁多位啦。咁接住落嚟就係我哋嘅答問環節。咁喺我哋同事準備嘅時候呢，都再次提醒大家將你啲問題準備好啦。我哋網上嘅觀眾都可以將你嘅問題擺喺我哋嘅聊天室，唔好浪費咗今日好難得可以向我哋啲嘉賓偷師嘅機會。唔該晒我哋咁多位工作人員。咁我哋而家慢慢有請黃博士、麥太、Fritz 同 Cindy 可以到前面就座。我哋正式開始我哋嘅答問環節。好，咁首先呢，我諗我哋大會秘書處想同大家分享幾條常見嘅問題。唔該，我哋秘書處嘅同事。係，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今日嘅簡介會可以喺邊度重溫呢？咁簡介會嘅錄影影片咧就會放上 YouTube 嘅，咁可以參照翻之前發出嘅邀請函入邊嘅 YouTube 直播連結，亦即係你而家睇緊嘅呢條 YouTube link 重溫翻呢個簡介會嘅內容。咁第二條咧就係評審準則可以喺邊度揾到呢？評審準則咧其實已經刊登咗喺各個籌辦機構嘅網站上面，大家可以喺2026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嘅大會網站入邊嘅2026獎項分頁下邊獎項類別嗰度揾翻各籌辦機構嘅網站連結。如果揾唔到相關嘅網頁或者評審準則咧，可以直接聯絡有關嘅籌辦機構。咁第三條咧就係同評審小組進行面談嘅時候，可唔可以播放影片嚟示範參賽嘅作品呢？答案係可以嘅，但係咧請留意翻，必須喺指定嘅面談時間入邊完成影片嘅播放。好，唔該晒我哋秘書處嘅同事。咁接住落嚟，我哋開始我哋嘅現場嘅答問環節。如果各位有咩問題可以舉手，我哋會有工作人員遞支咪俾你。而網上睇緊直播嘅朋友，再次提醒可以喺聊天間留言發問。咁睇下我哋現場有邊位想問我哋今日第一個問題？中間有位，係，唔該晒。我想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啫，就係我個 presentation 係英文，但我可唔可以用香港嘅廣東話嚟做 presentation？因為我用英文去 presentation， 我調翻轉去驚啲博士啊、教授啊聽唔明我啲英文。但係我用中文咧，又驚啲教授外國人睇唔明我啲中文。咁我可唔可以用英文做PowerPoint 12頁，用廣東話加少少英文去講解？你睇下我哋剛才就已經係一個答案嚟㗎啦。我哋個個都用英文嘅 presentation 個 PowerPoint， 但係講嘅時候用廣東話，所以完全冇問題嘅。但係正如 Dr. Wong 都提過啦，但係你申請嘅時候咧，就要講明你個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你用乜嘢語言表達嘅啫。
但係你個 PowerPoint 可以係英文，你可以用普通話講，可以用廣東話，因為大家都知道 ICT 咧，如果你純中文咧，我諗評審都唔識睇嘅。我哋講香港嗰啲嚇，因為 ICT 好多啲terminology 啊。我哋都唔知嗰個，即係我哋慣咗都係用英文講嘅，咁所以其實你 present 嘅時候，你用廣東話，你都會夾雜一啲英文，完全冇問題嘅。即係主要我哋要你原先講定先呢，就係因為而家都有一啲參賽者普遍都開始多咗好多普通話㗎啦。咁我哋要公平起見呢，如果要 make sure 我哋啲 judges 個個係明白普通話，亦識得用普通話同嗰個參賽者交流，咁所以PowerPoint 可以係英文，但係你嗰個你用嘅語言呢，你可以選擇中文或者廣東話或者普通話或者全英文。講得好詳細啦，即係嗰個 declaration 咧，喺個申請表邊係你嘅 presentation language， 用咩做一個 presentation？ 你嘅材料都可以用英文。你講改唔改得啊？你因為正如阿 Dr. Wong 解釋過咧，我哋之前係要對嗰個參賽者公道咧，就要預備定嘅。咁如果你話咗用普通話，咁當然我哋一定要有識聽普通話，大部分識聽普通話嘅 judge 喺度啦。咁，但係如果你突然之間改咧，我意思譬如話經過今次 briefing 之後，我即刻 send email 同佢講翻，我係英文做 presentation， 跟住speaking 係用廣東話。哦，可以，仲講得切可以，講得切，而家講得切，因為佢未通知你做 presentation， 你講得切嘅。即係佢通知你嘅時候，你可以喺嗰時改都得嘅嚇。好，唔該晒麥太，唔該晒黃博士。我哋睇下有冇下一位想問問題嘅現場朋友可以嗰邊有一位，麻煩工作人員俾個咪佢，唔該晒。各位專家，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就係頭先講有4個 step 噶嘛，4個 process 噶嘛。咁第2個係 assessment， 第3個係 category 嘅 judge 啊嘛，係咪？咁頭先我見到嗰啲嗰個介紹嗰度咧，我嘅感覺係講緊 category 個 judge 或者係個 grand 個 judge 嗰個 process 噶嘛。咁我想問 assessment 嗰個presentation 係咪個時間都係一樣㗎？每一個主辦機構有少少唔同嘅，有啲係10分鐘 presentation， 10分鐘 Q&A， 有啲係15分鐘 presentation， 10分鐘 Q&A。所以最緊要嘅就係當佢哋通知你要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你要問清楚個主辦機構究竟佢俾幾多時間你做 presentation， 幾多時間嚟 Q&A。係因為每個主辦機構大同小異，有啲係爭緊5分鐘，所以你一定要問清楚。OK， 係 site visit 咧，定係調翻轉係個公司嚟呢一度咁樣？嗱，第 assessment 一定係有 presentation 嘅，咁可能佢做完 presentation 之後，佢會你講嘅嘢，佢都可能要做一啲 site visit 或者甚至去你公司睇。有啲多數都係做完 presentation 佢會做呢樣嘢嘅，即係 depends on 你嗰個產品嗰啲嘢啦嚇。明白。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個 presenter 係咪只可以一個人㗎？唔係，你可以。可以幾個人？不過咧，嗱，我嘅經驗咧，唔好多過3個，因為你一轉手又嘥咗時間㗎啦。同埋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嚇，好多人一入到嚟咧，就用咗啲時間介紹自己嘅隊友啊，唔好嘥呢啲時間啊。總言之，嚟到主要嗰個人話你可以開始咧，你就講㗎啦。你唔需要逐個去介紹，因為你逐個介紹嘅時候咧，會嘥咗你嘅時間嚇。OK， 我係咁多問題。我補充少少啦。頭先啲朋友提到嗰3個presentation 咧，其實有3節㗎嘛，可能3個時間唔同，但可能係同一套 PowerPoint 或者可能改咗少少嘅 PowerPoint，所以最 maximum 你有 present 3次嘅時間可能唔同，內容你可以 base on 上一次嘅經驗嚟改少少嚇。但係又唔可以當 present 過又冇當 present， 當 present 咗就唔再講，呢亦都係麥太頭先解釋咗。因為嗰3次嘅評審咧都唔同嘅，即係可能有啲係會有 common， 但係大部分都係唔同嘅人嘅，所以你就當係未做過 presentation， 重新做一次。仲有一樣嘢要補充嘅咧，譬如你 shortlist 咗做咗 assessment 啦，又經過去到執
真係見 final judging panel 嘅時候，其實咧佢哋唔會知道你之前，佢淨係知道你入到圍嘅啫。但係你之前嘅分數佢唔知㗎，全部係由頭嚟再 judge 過你一次㗎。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樣嘢啦嚇。唔該晒，好詳細嘅解釋。仲睇下我哋現場有冇下一位想爭取機會問問題，可以舉手。咁如果我哋暫時現場未有下一條問題字，我哋都可以請秘書處睇一睇我哋網上聊天室有冇其他問題可以讀出嚟，俾我哋嘉賓回應一下。係有觀眾咧就想問咧係點樣可以 define 到 ICT？ 咁佢就想知道咧機械咧又或者用於藝術嘅 AI 機械人咧合唔合資格去參加咁樣？係咪佢已經參加咗啦？嗰位觀眾就冇講係咪參加咗。我諗咧，你就算你講用機械人去做嗰個藝術，咁你裏邊應該有啲技術嘅嘢，點樣去將嗰件藝術搞出嚟㗎嘛？係咪啊？咁我哋真係要睇到嗰件作品，我哋先至可以決定話佢。如果應該嗰個主辦機構佢哋會有一個 judgment，佢係合唔合格嘅。咁如果俾得佢合格，即係話咧，佢一定有啲技術嘅成分喺度咯嚇。我記得舊年係數碼娛樂其中有一個得獎者就係用一個 AI system 畫山水畫嘅。係啊。咁你話咁佢一啲好有藝術成分，亦都好有 AI 嘅成分喺度嘅。下一條問題咧就係，如果個 application 咧被 shortlist 到啦，咁幾時咧會收到進一步評審嘅通知啦？咁同埋每一個 step 中間咧會隔幾耐啦？因為佢哋有一位觀眾咧就想 make sure 有個 key person 咧就會留翻喺香港做翻 presentation 咁樣。呢個係depends on 每一個主辦機構嘅，咁所以咧最好就係當你哋可以不斷打電話問都得㗎，冇所謂嚇，因為你有權去打電話去問。咁我記得有一啲咧，甚至佢哋譬如參賽咗，佢唔知自己真係過唔過到關㗎嘛，咁佢咪打電話去問咯。咁我諗主辦機構會好 tactfully 咁答你嘅，咁佢哋都會話俾你聽，下次如果你接唔到，叫你去做第二次嘅評審咧，咁可能就 fail 咗都唔定啦。咁我諗係唔緊要㗎，你不斷打電話去，佢哋唔會覺得你騷擾嘅，佢有責任要同你溝通嘅。但係第一次嘅 assessment 咧，原則上你即係個個都有，除非真係你話你 basic 條件唔合格啦，否則你一定會有嘅。first assessment 嗰個評審係嗰個 presentation。下一條問題咧就係咧產品嘅用家咧可唔可以去參加評審，去解釋翻嗰個產品嘅影響咁樣？哦，非常之歡迎啊！其實咧贏面好大啊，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好嘅 tips 啊！因為用家真真正正嘅用家嘅身份講到出嚟，我哋留意到過去都有好多參賽者咧請埋佢哋嘅用家一齊嚟嘅，咁所以係歡迎嘅。同埋好多時我哋見到係個用家同埋嗰個產品一齊參加比賽㗎，兩個都係得獎者嚟㗎，係有咁嘅 case，係好多咁嘅 case 嘅。咁你嗰個頭先我哋嗰個回應就係有用家話好咧，我哋嘅信心就再強啲嘅。好，唔該晒咁多位詳細嘅解釋。咁因為我哋今日發問都好踴躍啦，但係因為基於時間嘅關係，咁如果今日簡介會未有完全解答晒你哋嘅疑問呢，冇問題嘅。請你哋隨時透過籌辦機構查詢，秘書處係會逐一回應嘅。咁經過今日嘅簡介會啦，相信大家各位參賽者對於大會嘅評審工作一定有更深嘅認識。不如我哋睇下台上面嘅嘉賓有邊位可以幫我哋做個總結，俾我哋各位參賽者帶走一啲總結同埋心得。嗱，真係眨下眼係20年啦嚇，咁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咧參賽咧，大家我想俾嘅 advice 大家咧，用一個平常心，但係平常心唔代表你唔去準備，好好地準備。當你入到去個即係要見評審嘅時候咧，即係用一個平常心，將你自己準備好嘅嘢咧，就當係一個大家分享交流，唔好諗住入嚟我俾人審啊嚇！你同人哋分享你一啲你好開心嘅成功嘅即係成果，
咁喺呢個過程裏邊，我相信你哋一定會享受呢個過程，同埋喺過程裏邊咧，你亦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因為評審問嘅問題，佢唔會無的放矢嘅，佢可能佢覺得，咦，你呢件嘢會唔會有啲地方佢唔係好清楚問啦？甚至佢哋問一啲嘢，可能即係睇到你哋一啲盲點嘅，咁係幫助你又改善咗你自己系統。所以我成日都強調，呢個係一個學習嘅過程，係對你自己嘅產品嘅即係個改良係更加重要。咁所以希望大家珍惜呢一個過程咯嚇。當然贏咗就係一個 bonus 啦，但係呢個過程係真係好重要對大家。我相信當你哋到最尾，我諗大家都會同意，你喺中間你哋係得益不少㗎。咁啊，祝大家好運！唔該晒，唔該晒麥太，唔該晒咁多位嘉賓講者。咁我哋今日嘅簡介會圓滿結束，好多謝咁多位嘅參與啦。咁大家提醒大家離開之前，記得帶走你哋閣下嘅隨身物品。咁再一次祝福咁多位參賽者喺比賽中有最好嘅發揮。